queen of overthinking. It's like we're done before we Hello， 大家好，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有冇掛住我哋咧？唔知我哋今日嚟做乜嘢咧？揾你出嚟唔通打波咩？就打波咯，係嘛？打咩波啊？走啦！好啦，好啦，咁啊今日咧係啊，首先係大家好啦，歡迎收睇攝錄有我 Andy 啦，咁啊隔離就係 Hello， 我係 Ellie。係啦 Ellie 啦，咁啊今日咧就嚟到呢個叫咩啊？志明橋啊，係啦，有冇嚟過啊？梗係有啦，打卡 L 嚟㗎嘛。OK， 係啦，咁我哋就試咩咧？我哋就試一試咧，老蛙最新嘅一支咧大光圈鏡頭喎，就係呢個35mm 嘅0.95全篇幅鏡頭。咁我哋今日試下佢好唔好啊？好。啊，攞去。好啦，俾我啦。好啦。你做乜仲掛住啊？攞去。攞嚟啊！攞嚟啊！好啦，好啦。好。高。拜。走啦。走啦！咦？呢度走唔到。嗰邊。好啦，咁我哋不如介紹下支鏡先啦。好。好啊，交俾你啊。嚇？好嚟，我嚟。咁咧好啦，呢支咧就係老蛙嘅最新一支咧，就係35mm 0.95嘅大光圈鏡頭啦。知咩大光圈啊？嗰啲蒙查查嗰啲啊嘛。係啦，啱啦，係啦，蒙查查嗰啲啦。咁咧佢係全金屬嘅鏡身啦。咁佢咧嘅重量咧都係只係755g嘅啫。咁啊同一般咧，其實一啲大光圈嘅鏡頭嘅嗰個重量都係差唔多噶啦。咁佢呢個內對焦設計，咩係內對焦咧？即係佢對焦嘅時候擰咧，佢就唔會伸出嚟嘅。哦，扮知係咪？好啦，咁咧佢嘅光圈就係0.95去到咧呢個16光圈啦。咁佢有15片光圈葉嘅。咁知唔知有咩好處咧？多咯。多咯，係啦。咁咧你影嘅散景咧就會圓啲啦。咁另外啦，咁佢咧就會有呢個無極光圈環啊。咁啊就係呢個模段咧可以變呢個光圈環。點樣咧？你平時我哋啲鏡頭咧佢會一卡卡噶嘛。咁咧佢剔咗個掣之後咧，佢就可以咧好順暢咁樣去做呢個調節光圈啦，明唔明啊？都係唔明噶啦，唔緊要啊。咁一陣間繼續啊。咁咧同埋咧佢就係呢個咧係低嘅呼吸效應嘅喎。咁所以呢支鏡咧其實係非常之多功能。好。I will be holding on for life, 'cause you're the best thing. 咁有留意開咧老蛙或者用開老蛙鏡頭嘅朋友都知道啦，老蛙一般咧都出開一啲咧係超廣角嘅鏡頭喎。咁近年咧佢唔單止出啲超廣角鏡頭啦，嚟一啲咧好似35mm一啲小廣角啦，甚至乎咧而家咧嗱去到拍片為止啦，佢都係咧一支35mm咧係全球首支咧係有0.95嘅大光圈嘅廣角鏡頭喎。咁啊亦都會咧係適合拍翻呢一啲咧人像嘅照片啊，或者咧係 video 咁樣嘅。咁鏡頭咧最近佢對焦距離咧係50cm 啦，咁啊好似頭先咧我呢個距離咧已經係我可以影到最近嘅一個範圍嚟㗎啦。係冇喐啊？你喐我對唔到啊，手動鏡嚟嘅。你影係有喐。佢係啊，呢個範圍咧就係差唔多啦。Baby, know that I gave it my all. I believe in us. I won't give up on you. I will be holding on for life. Hope you believe in us. Please don't give up on me. At least give me a try. 好啦，咁啊，因為咧呢支鏡頭都係一個0.95啦，好大光圈嘅鏡頭啦。其實同埋仲要佢係手動鏡咧，其實對焦咧都有少少困難嘅。只係咧我前後移咗少少咧，其實已經係對唔中咯。咁所以大家咧用嘅時候咧，你要留意啦，尤其影人像啦，你係影左眼右眼或者前後嘅時候咧，你要留意翻究竟咧有冇對中焦啦。係啦，咁啊，我而家手上用緊嘅咧呢支咧就係一個Nikon 嘅2Z-mount啦。咁佢咧本身亦都係提供咗咧3個接環嘅版本嘅，包括有 Canon 嘅 RF 版本啦，有 Sony 嘅 E 版本啦，同埋咧 Nikon 嘅 Z 嘅版本嘅。咁啊，所以咧睇下你因應翻你用咩機咧而去選擇翻啦。咁而家咧，我哋試一試咧嗰個散景由0.95啦去到16光圈咧，嗰個分別會係點咯？我哋試試咯。
'cause I believe in us. 咁經過初步咧試過佢嘅大光圈之後啦，咁即係你講嘅蒙查查之後啦，咁我發覺咧喺0.95咧至到1.2嘅光圈咧，支鏡頭咧佢會嘅鋭利度咧係會比較 soft 少少，但係咧就未至於唔用得嘅，明唔明？係啦。咁咧去到1.4或者去到2光圈咧，開始就會比較 sharp。咁所以我覺得咧，如果你話去到0.9咁可以影一啲比較 mood shot 嘅嘢咧，就會比較適合嘅咯。咁啊，呢支鏡咧其實我覺得個鋭利度咧都係唔錯嘅。Best thing, best thing that I've ever had. Best thing, best thing. 咁鏡頭咧就有呢個無極光圈環嘅設計啦。咁如果咧未剔呢個掣嘅話咧，佢就會係一卡卡嘅。如果我哋剔咗個掣之後咧，佢就可以好 smooth 咁咧無斷去咧去調校呢個光圈啦。好啦，我哋而家試一試咧拍片方面咯喎。咁啊，廠商咧就話咧佢會有一個咧低呼吸效應嘅效果啦。咁對於好多拍片嘅人嚟講咧，其實咧都會好留意呢樣嘢，因為咧對於佢哋嚟講咧，可唔可以做到一個好 smooth 嘅運鏡咧，都係好重要嘅。Hope you believe in us. Please don't give up on me. At least give me a try. 而佢嘅對焦幅度啦，由最近對焦距離0.5啦，去到無限遠咧，佢大概係3/4個圈啦。佢幅度咧就會比較大嘅。咁而對於咧拍片嚟講咧，可以做得一啲咧比較精細嘅對焦嘅效果啦。Best thing. 咁始終咧都係一個咁大光圈嘅鏡頭啦，咁佢亦都會有少少紫邊嘅情況出現嘅，咁但係都唔係話真係好明顯嘅，咁可以後期咧其實都可以推得翻走嘅，我覺得。No, I will fight. 'Cause I believe in us. I won't give up on you. I will be holding on life. Hope you believe in us. 好啦，咁啊，我今日試用過呢支鏡頭之後啦，咁我會覺得咧，其實亦都係一支質素幾高嘅一個全片幅嘅鏡頭啦。咁我之前試用過咧，另外咧33mm 0.95嗰支咧 APS-C 嘅鏡頭啦，咁嗰支咧其實去到0.95咧都係非常之 sharp。雖然呢支咧未去到佢咁 sharp，咁但係咧其實都係一個可用嘅範圍嚟嘅。咁啊，另外啦，咁我覺得咧呢支鏡頭除咗攞嚟即係影相啦、拍片都係非常之適合啦。咁重量方面，我自己啊就會覺得佢重咗少少嘅，你覺得咧？我覺得啊，我係唔係都覺得重㗎啦？OK 係啦，我覺得佢就會重咗少少，咁但係因為佢嘅即係一啲嘅靚嘅鏡片啦，咁啊冇辦法啦，咁啊又係大光圈，咁啊有翻咁上下重量啦。咁而咧佢有一個咧低呼吸效應嘅效果咧，我覺得對於拍片嚟講咧，呢支係非常之好咯。老蛙嘅鏡頭咧已經唔單止咧去到淨係講話去影風景相啦，即係去到拍片咧，我覺得已經係都非常之適合。所以如果對呢方面有要求嘅朋友咧，不妨可以考慮下咯。Best thing, you're the best thing. 'Cause you're the best thing that I've ever had. Best thing, best thing. Best thing that I've ever had. Best thing, best thing. 咁啊，我哋今日嘅評測就到呢度啦。咁最尾要做咩啊？最尾就係 CLS 啊，係啊成日都差啲講 CSL，我幫人賣廣告啊。係啊好啦，希望大家中意我哋嘅片啦，我哋下次再見，拜係啊，拜拜。